個個都咁健康啊，最緊要。係我祝你咧就接劇接到唔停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，祝我當年馬來西亞拍成啊，叫邊啲嚟取景啊？係啊，嗱，近期都做黃嘅啲乜嘢，可唔可以先同大家講下咧？近排我啱啱就拍完一個叫最美麗的第一天，就喺啱啱日本拍完我哋翻嚟。係。咁啊，尋日我就啱啱台灣落機，今日就嚟到馬來西亞啦。哇！你啲通告真係好悶啊，幾咁搶手咧？咁兼且咧，呢次好開心啊！你可以咧同金州嚟同樂啦，作為代言人就嚟到呢度同大家拜早年，吃喝玩樂到新年。咁跟住咧，我哋都係評審下佢哋究竟邊個會勝出，你準備好未咧？準備好未？問佢哋啊嘛。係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未啊？嗌多次嚟聽下，先頭先好有氣勢嘅，而家冇晒添。準備好未啊？哇！好，呢邊冇，呢邊未準備好。準備好未啊？好啦，準備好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咧就開始呢個比賽嘅。個個準備影相啊！就其實好啦，咁我哋先有請咧第一個回合，我哋嘅10位參賽者上台，有請10位參賽者。嗱，呢10位咧就係經過有聲嘅指定電台988咧勝出嘅988聽眾嚟嘅。係。請大家各就個位就係啦，大家各揀一個自己嘅位啦。請就台呢有個錯添。係喎。請埋位。埋位。係啦。係。嗱，不過你知唔知我哋第一個回合玩啲乜嘢啊？第一個鬥食嘢。有匙羹。係。又有筷子。咁梗係食嘢啦。係啦，仲有好多啲料，又係驚佢哋咧買啲嚟咧，就而家好邋遢啦。咁仲有水添。嗱，10位參賽者，你哋知唔知呢個回合係玩乜嘢㗎？你哋輸得咁上嚟真係大膽啊！男士可能有少少着數。係喎，胃大啲喎。同埋個效率可能快啲。但係女士們都唔可以蝕底。